大家好啊！又到咗關人鬼事2.0嘅時間啦。聽呢啲靈異故事，我都希望大家抱住一個娛樂嘅心態咁樣走去聽，唔需要太深究嘅。我覺得咁樣比較好啲。呢一集呢係上一集嘅延續嚟嘅，咁其他嘢呢我都唔再講啦。關人鬼事2.0正式開始。咁上集呢就講到阿欣同佢阿媽呢，就諗住落街食早餐，點知一打開到大門呢，就見到門口呢就有灘水。因為呢兩晚呢，阿欣佢阿媽呢同阿欣呢一齊瞓，咁佢半夜聽到啲咩聲啊，見到個窗嗰啲乜嘢啊，咁佢一見到個灘水呢，亦都心知肚明，咁就匆匆忙忙呢，就拉咗阿欣走，亦都冇講任何嘢。咁我落到餐廳呢，坐低咗，咁阿欣呢亦都忍唔住呢，就問佢阿媽啦。原來呢，當日呢，阿欣佢阿媽喺阿雄哥個道堂呢，就攞咗一支用朱砂開嗰啲符水翻嚟畫線嘅。咁阿欣見到呢，亦都問過佢阿媽做乜嘢。咁阿欣呢個媽呢，亦都冇同佢講。咁今日呢，阿欣呢就忍唔住啦，就再問佢阿媽。咁呢，今日呢，亦都係約咗雄哥見面嘅日子。咁阿欣佢阿媽呢，亦都冇再隱瞞啦。咁就成件事呢，就話咗俾阿欣聽。因為呢，就畫咗啲符水啦，咁同埋呢，阿欣就食咗安眠藥。咁呢2日呢，佢係瞓得非常好，亦都冇聽到啲任何怪聲啊，見到啲任何嘢啊。佢覺得呢，佢自己冇乜事。咁點知呢，佢阿媽同佢講之後呢，咁阿欣嘅面色呢都轉晒。咁阿欣亦都好驚。咁阿欣佢阿媽呢，亦都安慰佢唔使驚，一陣間我哋會揾師傅幫手。而同時間呢，阿華姐同阿冰姐呢，亦都到咗餐廳。因為呢，阿欣佢阿媽呢係約埋阿華姐同阿冰姐呢，今日一齊呢去雄哥道堂嗰度。咁而家呢，時間尚早，因為呢，佢約咗雄哥見面嘅時間呢係夜晚8點鐘。咁為咗安撫阿欣啦，舒緩下佢呢一個比較恐懼嘅心情呢，咁嗰日呢，佢哋就去玩啊，去 shopping 啊，咁盡量希望阿欣呢可以放鬆啲。咁阿欣呢亦都好乖，盡量呢喺阿媽面前呢，就放鬆咗好多。咁其實當然啦，佢個心入邊咧亦都係非常之擔憂，同埋亦都好驚。咁就話咁快咧，就到咗見阿雄哥嗰個時間啦。咁阿欣佢哋咧一上到去道堂咧，咁阿雄哥咧離遠已經見到佢哋。咁入咗嚟之後咧，咁啊寒暄咗幾句啦。咁阿雄哥咧亦都問阿欣：你知唔知今日嚟做乜嘢？咁阿欣咧亦都話知道嘅。咁阿雄哥就問阿欣，佢話咧所有嘢咧，都係你阿媽話俾我聽嘅。咁其實咧，你自己有冇啲咩要補充，或者有啲咩特別嘢咧想同我講？咁阿欣咧就擰一擰個頭，即係示意佢冇乜嘢特別嘢要同阿雄哥講。咁阿雄哥咧就擔咗張凳咧，就俾阿欣坐，就坐咗喺個壇前面。咁開始之前咧，咁阿雄哥咧亦都叫佢哋幾個咧，就裝住香俾祖師爺。咁啊叫阿欣咧裝完香之後咧，就跪喺個壇前嗰度咧，扣翻3個響頭俾祖師爺，因為祖師爺今晚幫你。咁阿雄哥道堂咧，今日咧有少少唔同嘅。平時阿雄哥道堂咧就有好多人嘅，好多弟子。咁今日咧弟子咧淨係得翻3個喺度。點解咧？因為今日雄哥咧知道自己咧要面對咧一隻水鬼，因為水鬼亦都比較麻煩，亦都比較難纏。咁就一啲咧普通嘅弟子咧，就叫佢哋咧就唔好返道堂。有呢3個弟子咧，亦都係跟阿雄哥最耐，修為比較高，定力亦都比較好。咁啊，留佢哋喺度咧幫下手。咁阿雄哥咧，亦都準備咗好多嘢。咁啊，見到雄哥個壇嗰度咧，有一把木劍啦，有2沓符，一道係鎮邪符，一道係驅鬼符。咁另外有個搖鈴，亦都有把銅鏡，亦都有一盆水。咁阿雄哥咧準備好之後咧，就叫阿欣咧就坐翻喺張凳度。咁啊，而阿欣佢阿媽啦，阿冰姐、阿華姐咧，又吩咐佢哋幾個咧，又圍住阿欣咧氹氹圈咁企喺度。跟住咧，阿雄哥又攞個支用朱砂開嘅符水咧，就喺佢哋企嗰個地方嗰度咧地下畫咗個圈。咁我同佢哋講，無論一陣間你聽到啲乜嘢，見到啲乜嘢都好，你都唔好離開呢個圈嘅範圍。咁啊，特意咧就同阿欣講，因為咧你同隻水鬼咧已經 connect 咗嘅。所以佢嚟嘅話咧，你應該會見到佢。如果你驚嘅話咧，你眯埋隻眼咩都唔好睇。咁亦都吩咐阿華姐、阿冰姐同埋阿欣佢阿媽，
佢哋未必會見到，但係唔知會見唔見到。咁最好啦，大家眯埋隻眼，乜嘢都唔好睇。咁吩咐好晒啦，咁洪哥咧就正式開始召呢水鬼過嚟講數。咁洪哥首先咧就裝咗炷香俾祖師爺，然後跟住咧就攞咗一道鎮邪符，咁啊行到冰姐或者佢哋嗰個位置嗰度咧，咁啊化咗佢，然後口中念念有詞，咁跟住就大聲叫一聲戚，咁跟住咧佢就翻去自己個壇嗰度，咁就拎起咗張符紙出嚟。咁呢張符紙咧係咩都冇嘅，咁洪哥咧左手咧就練一個劍指訣，然後就喺道符嗰度咧就虛空畫咗幾下，跟住就揾把木劍穿住佢，咁跟住就化咗佢，跟住咧就拎一個搖鈴搖咗一下，跟住好大聲就喺度講啦，有請眾生到壇前。一請過咗冇幾耐冇乜反應，咁洪哥咧就再搖一搖個搖鈴，有請眾生到壇前。二請都冇乜反應，跟住洪哥再搖一搖個搖鈴，有請眾生到壇前。三請個請字都未講完，咁跟住咧就有啲冷風咧就吹咗入個道堂嗰度，同時間咧個氣溫咧亦都好似降低咗幾度咁，大家都覺得有少少寒。咁跟住咧嗰盆水咧有啲漣漪，嗰啲水波紋咧就出現咗。咁嗰啲水波紋嘅流動咧開頭就好慢嘅，跟住就好似越嚟越快咁。咁洪哥見到咧就拿住塊銅鏡，就向住嗰盆水。咁跟住嗰盆水咧嗰個水波紋咧越嚟越急，越嚟越快。咁跟住嗰塊銅鏡咧就有個影像咧就顯示咗出嚟，就係阿欣見到嗰隻水鬼嗰個樣。咁洪哥就知道隻水鬼到咗，跟住洪哥咧就望住嗰個道堂嘅門口，跟住就自己同自己講嘢。嗱，當然啦，旁人見到佢係自己同自己講嘢，咁但係洪哥當然係對住隻水鬼講嘢啦。阿洪哥係用呢個心靈溝通嘅，我相信，但係慣咗講嘢講出口，咁佢就講咗一大輪嘢，咁就都幾長篇嘅，咁我就講一啲比較重要啲嘅信息啦。個大意咧，洪哥就係問佢點解要搞阿欣。咁呢隻水鬼咧就同阿洪哥講，其實咧佢身世都好可憐嘅。佢話咧佢自己喺沙巴住嘅，咁喺好多年前咧就自己咧就同一個男人咁就有咗個 BB。咁呢個男人咧亦都會負責任，咁啊大家準備結婚嘅。點知喺結婚前嗰2日，呢個男嘅咧就遇到意外，咁啊走咗。咁呢個女嘅咧，聽到呢個消息之後咧，就非常之傷心。佢一個女人，仲要抬住個 BB，咁點樣生活咧？咁佢就決定咧，跟住呢個男去制殉情。咁佢就有一日，就唔知喺邊度啊，咁啊聽到一啲人講咧，去殉情之前，我着套紅色嘅衫褲咧，咁我走咗之後咧，我就有力量，咁啊就算做鬼都好，都唔會俾人恰。咁跟住咧，佢係真係着住套紅色衫褲咧，走咗去個海嗰度咧，咁啊殉情。咁啊洪哥咧聽完呢個水鬼講嘅嘢之後咧，咁啊洪哥咧亦都同佢講，我都好同情你嘅遭遇，咁但係你都唔應該搞呢個女仔啦咁。咁你如果你真係揾人做替身嘅，咁其實你都係添咗你嘅罪孽噶嘛。不如咁啦，你放過呢個女仔啦，我幫你做超度好冇？咁講咗好耐啦，咁最尾咧呢隻水鬼咧，亦都同阿洪哥講，既然係咁樣嘅話，咁我就放過佢。不過你記得，你一定要同我超度。咁阿洪哥咧就話啦，雖然咧超度咧就應該咧去翻你出事嗰個地方嘅，咁但係咧始終沙巴咧亦都要太遠，咁不如咁啦，我過2日我搵個海嘅地方，同你超度好冇？咁呢隻水鬼咧亦都同阿洪哥講。既然係咁樣嘅話都可以嘅，但係你記得你唔好唔同我超度啊咁。咁跟住洪哥咧就話得啦，你放心啦，我一定會。咁跟住咧就有一道風咧，就由呢一個道堂咧就吹翻出去。咁啊洪哥亦都知道咧呢隻水鬼咧已經走咗。咁啊洪哥咧個心咧其實咧就有少少疑惑嘅，因為水鬼不嬲都好難纏噶嘛。咁點解呢隻水鬼會咁順攤嘅咧？佢都覺得有少少唔妥嘅，但係佢又諗唔起或者諗唔到啦，咁樣講啦，有啲乜嘢唔妥？咁跟住咧，佢就同翻阿欣佢哋講，
OK 噶啦咁就將佢同呢啲水鬼嘅對話咧，就同佢哋講咗。咁阿欣佢阿媽梗係好開心啦，既然解決咗，咁阿雄哥咧亦都做埋啲手尾啦，咁就點個支香啦，咁喺欣個頭頂嗰度咧，虛空咁樣畫咗幾下啦，即係寫下花字啦，咁啊順便咧同阿欣咧封埋身，因為咧阿欣始終都見過呢隻水鬼，咁所以咧佢都同佢封一封身，等佢唔好再招惹一啲陰嘅嘢。咁一切咧搞掂晒之後咧，咁阿雄哥咧就攞咗三道符咧，就俾阿欣佢阿媽，就吩咐阿欣佢阿媽咧，每一晚阿欣瞓之前咧就化咗啲符水俾佢飲，連續飲3晚咁就得噶啦。咁大家咧都以為咧呢件事咧就咁樣解決咗，點知喺2日之後，阿雄哥咧就收到阿欣佢阿媽嘅電話，咁佢阿媽咧喺電話入邊咧就好驚啦，亦都好緊張，講嘢咧口都窒埋。咁阿雄哥咧就同阿欣佢阿媽講，佢話你唔好緊張，唔好驚，你慢慢話俾我聽，究竟發生啲咩事？咁原來嗰晚咧，阿欣咧喺屋企咧，沖完涼洗完頭之後咧，咁啊諗住吹頭啦。咁大家都知啦，咁你用完熱水爐，咁塊鏡啊不多不少，梗會有啲歃氣霧氣噶啦。咁阿欣咧就揾塊布咧，就抹乾淨嗰塊鏡，就諗住吹頭嘅。咁阿欣抹乾淨塊鏡之後，咪好似平時咁吹頭咯。咁佢一路吹頭，一路梳啲頭髮，咁吹下，梳下。咁佢喺塊鏡個倒影嗰度咧，佢見到佢身後邊咧有啲青色嘅煙。咁阿欣都好奇怪，點解有啲青色嘅煙嘅咧？咁佢一路喺塊鏡嗰度望住嗰個倒影咧，嗰啲青色嘅煙咧，慢慢咧就幻化咗水鬼。呢隻水鬼咧，同佢上次見嗰隻水鬼咧係一模一樣個樣，但係咧個外觀就完全唔一樣。因為上次佢見嗰隻水鬼咧係紅色嘅，但係今次呢隻咧係青色嘅。阿欣好驚，佢好希望自己係睇錯，咁佢即刻擰轉個身啦，一擰轉個身就同呢隻水鬼咧四目交投。呢隻水鬼仲好陰濕咁喺度笑，笑完之後就同阿欣講：你走唔甩噶啦，你走唔甩噶啦。咁跟住阿欣大叫一聲救命啊，跟住就跌咗喺地下，咁啊雙手咧就抱住個頭，係咁喺度喊。咁跟住咧，阿欣佢阿媽咧喺出邊聽到個女嗌救命咧，就即刻衝入去沖涼房。咁衝到入去沖涼房咧，就見到阿欣咧坐喺地下，雙手抱住個頭，係咁喺度喊。咁阿欣佢阿媽就問佢做咩啦。咁阿欣咧就將呢個情況咧就話咗俾佢阿媽聽。雄哥聽完之後咧就問阿欣佢阿媽：點解會見到隻水鬼噶？冇理由噶。雖然我俾你嗰支符水係治標唔治本，但係都未咁快會見到噶。咁原來咧，阿欣佢阿媽咧就以為阿欣冇事，咁啊將嗰啲咧用朱砂海嗰啲符水畫嗰啲線啊，全部拆晒佢。跟住雄哥聽到之後咧，都唔知鬧佢好啊，定唔鬧佢好。咁就有少少咧，怒氣啦，又同阿欣佢阿媽講。佢話你拆呢線嗰時，點解你唔問我咧？咁阿欣佢阿媽亦都無言以對。咁阿雄哥咧亦都再問阿欣佢阿媽：咁而家你嗰樽嘢你掉咗未啊？咁阿欣佢阿媽就話未掉。咁如果仲有嘅話咧，你就將喳喳林畫翻晒啲線啦。咁就再同阿欣佢阿媽講，叫佢第二晚8點鐘帶阿欣上去道堂。咁阿欣佢阿媽咧亦都同阿華姐同埋阿冰姐講咗。咁好快脆咧，就到咗第二晚嘅夜晚8點鐘。咁佢哋咧已經依時抵達阿雄哥道堂。咁今次咧去到雄哥個道堂咧，亦都同上次一樣，淨係留低翻3個弟子。咁壇上面嗰啲法器咧，同上次咧亦都冇變，唯一唔同咧就雄哥身邊咧多咗個男人。咁呢個男人咧望上去咧就年紀比阿雄哥大啲啦。咁同個雄哥一樣，雙眼好有神。咁呢個男人咧係邊個咧？呢個男人咧係阿雄哥法科上高嘅一個好朋友，佢叫權哥。雖然佢都係學法，但係唔知點解佢唔可以好似雄哥咁開個道堂收弟子。阿權哥佢只係可以做一啲法科以外嘅嘢。咁所以咧呢位權哥咧，佢就喺香港某一間殯儀館嗰度咧做雜工。咁至於點解呢個權哥唔可以做一啲關於法科嘅嘢咧？咁就係另外一個
故事啦。咁洪哥將阿權哥介紹俾阿冰姐佢哋認識，咁跟住咧認識完之後咧，咁阿洪哥咧亦都再問阿欣個詳細情況。咁今次阿欣咧亦都好詳細咧，將佢見到呢個水鬼嘅情況咧講晒俾阿洪哥聽。咁阿洪哥同阿權哥聽完之後咧，其實個眉頭都係皺一皺，都覺得今次都係麻煩。咁啊，亦都事不宜遲啦，亦都開始要召呢隻水鬼過嚟同佢講下數啦。咁所有嘢咧同上次一模一樣。咁跟住咧，洪哥咧又好似上次咁一請二請啦。咁到第三請嗰陣時咧，咁個壇上高咧嗰盆水咧，之前就有啲漣漪噶嘛。咁今次咧啲漣漪水波紋咧一嚟咧就好急速，跟住咧就喺啲水咧就好似人哋煲水咁樣咧，有啲水泡咁樣喺度咕嚕咕嚕咕嚕。洪哥一見到呢個情況咧，就即刻攞住塊銅鏡照住嗰盆水，跟住喺個銅鏡入邊咧，慢慢咧就浮現咗一隻青色嘅水鬼嘅影像。洪哥知道隻水鬼嚟咗啦。咁周圍嘅氣溫咧同上次一樣，好似跌咗幾度咁。同時間又唔知喺邊度咧傳嚟一啲水滴聲啦，一啲好淒厲嘅喊聲啦。咁同上次召呢隻水鬼過嚟講數咁平靜嗰個情況咧，係完全係兩回事。阿欣佢哋幾個咧，直頭嚇到咧就揞住隻耳仔咧，眯埋隻眼，乜都唔想睇，乜都唔想聽。咁跟住洪哥咧，亦都向住個道堂出邊咧就講嘢啦，即係同上次一樣啦，同隻水鬼喺度講數。咁我亦都係摘錄一啲比較重要嘅嘢講啦。咁首先咧，洪哥咧就問佢點解你出爾反爾，你都應承咗放過呢個女仔，咁點解你又教佢？咁點知呢隻水鬼咧好囂張咁樣答洪哥，你蠢啫！哇！洪哥一聽到火都嚟埋，但係洪哥亦都壓住自己嘅怒火，咁再問隻水鬼，你點樣先至要肯放過佢咧？跟住呢隻水鬼亦都同洪哥講，你睇下你有冇本事令到我放過佢咯？囂張到不得了。咁身邊權哥咧見到呢隻水鬼咁囂張咧，就隨即咧左手個劍指訣咧就向住呢隻水鬼嘅眉心咧打過去。咁呢隻水鬼咧亦都冇料到咧洪哥身邊嘅人咧會出手。咁劍指訣咧打中佢個眉心，跟住咧佢怪叫咗一聲，而同時間洪哥壇前面嗰盆水咧忽然之間咧都炸開咗咁樣，整到成個壇洪哥個身咧濕晒。咁洪哥咧亦都好嬲，第一件事咧亦都左手咧就劍指咧向住呢隻水鬼嘅眉心咧打過去，而同時間咧權哥咧亦都手明眼快，攞咗一張冇濕嘅驅鬼符，然後用把木劍咧穿住佢，霸咗佢，跟住口中念念有詞，然後就急急如律令，跟住就向住隻水鬼打過去。咁隨住一聲怪叫之後，跟住就傳嚟一啲滴水聲啦，而且啲風咧就越嚟越大，由道堂出邊咧就吹入道堂入邊，直接向住洪哥同權哥正面吹過去。而喺個壇前面嗰盆水頭先咪炸開咗嘅，其實仲有啲喺入邊嘅，亦都全部炸晒出嚟。今次咧連權哥個身都濕晒，跟住佢兩個大家對望一眼，今次心知不妙，因為呢隻水鬼咧嗰個法力咧亦都好大，怨念亦都好深。咁跟住啲風咧就越嚟越大，仲好似識得分左右咁，正面吹住洪哥同埋權哥。據洪哥講咧，啲風力咧差唔多去到好似8號風球咁樣。權哥同埋洪哥兩個都要舉起對手擋住啲風，冇幾耐，砰一聲，洪哥同權哥兩個一齊搭咗喺地下，咁兩個都傷噶啦，咁踏落去。咁企喺阿欣佢就後面嗰3個弟子，咁見到洪哥同權哥搭咗喺地下，就會咩都唔理啦，即刻衝埋去扶翻起佢兩個。佢兩個一扶翻起身之後咧，兩個好似心意相通咁，同時間打出一記五雷掌。因為五雷掌嘅威力亦都好強大，何況係兩個師傅一齊打。咁呢隻水鬼咧亦都要先避其鋒。咁權哥咧見到呢隻水鬼咧窒一窒，就即刻同洪哥講，咁樣搞落去咧搞唔掂，不如就叫天兵天將打。但係佢兩個亦都知道，就算贏咗都好，佢哋自身亦都要付出好大嘅代價。
同樣地，呢隻水鬼雖然法力好強大，但係佢都要付出非常之沉重嘅代價。咁阿雄哥就瞄到呢隻水鬼咧開始有啲怯啦，咁跟住咧就同呢隻水鬼講，不如大家講清楚佢嚟，係咪真係要揾天兵天將嚟打先？咁呢隻水鬼咧亦都知道自己嘅修為得嚟都唔易，咁啊聽阿雄哥講，咁佢話你想點啊咁？咁阿雄哥就話啦，咁你咪放過呢個女仔咯，我咪同你超度咯。咁但係呢隻水鬼咧，亦都同阿雄哥講，我等咗好多年，我先至等到呢一個人做我替身。你叫我放低，但係阿權哥亦都同佢講，如果你咁樣落去嘅話咧，盞大家三敗俱傷。咁你係咪真係要咁樣做？咁呢隻水鬼咧就諗咗一陣間，但係佢亦都知道，如果真係硬拼落去嘅話咧，佢自己亦都得唔到好處。咁但係咧，亦都唔知點解佢要咁執着，咁多年嚟啦，佢揾替身機會都好多啊。咁點解佢要揾阿欣呢？咁就真係不得而知啦。咁阿雄哥咧，亦都同呢個水鬼講：你放過佢啦，我會幫你超度，你放心啦。咁其實呢隻水鬼咧，亦都係好唔情願咁樣放過阿欣，因為佢真係好想阿欣做佢替身，但係咧，亦都礙於阿權哥同阿雄哥嘅威力底下咧，亦都唔敢真係咁搏，因為萬一真係火拼起上嚟，大家都會估唔到咩好處。咁佢臨走之前咧，亦都係心心不忿咁樣離開。咁呢隻水鬼離開咗之後咧，咁阿欣佢阿媽咧，亦都問阿雄哥咁點啊？咁其實咧，阿雄哥咧，亦都將成件事咧，講咗出嚟。佢呢隻水鬼咧，當初以一個紅色嘅樣貌出現咧，其實亦都係等我掉以輕心。好彩佢第一次離開咧，我同阿欣封咗身，亦都叫你俾啲符水佢飲，因為啲符水咧係增加翻阿欣嘅陽氣，等佢咧冇咁容易咧俾嘢入侵。咁呢隻水鬼咧亦都好狡猾，佢本來咧第一次咧以紅色嘅姿態出現咧，其實咧係等我掉以輕心。點解呢隻水鬼係青色嘅咧？其實青色嘅水鬼咧就係因為佢係俾另外一隻水鬼掹落去做替身，即係咧大家都聽過噶啦，見唔到條屍啊，掟個西瓜落海啊，等佢浮翻出嚟啊，就係呢一種啦。咁呢一種咧，佢之後咧，佢亦都會變成水鬼，但係係會係青色，怨氣極重，尤其是呢一隻水鬼咧，仲要係一屍兩命，咁所以佢各方面咧，亦都係比較強。阿雄哥再講，其實今次咧亦都有啲好彩嘅成分，不過咧我亦都唔會掉以輕心。咁喺嚟緊咧呢個月裏邊咧，你每一日你帶阿欣上嚟呢度，我會同佢做啲法事啊。我想睇下呢個水鬼咧係咪真係放過阿欣，因為雄哥咧亦都算過阿欣嘅命格，佢係忌水嘅，佢好容易咧會招惹到啲水鬼嘅。咁所以咧，佢又將佢左手戴住嗰串手串咧，就送咗俾阿欣。咁而阿權哥咧，亦都將佢自己嗰塊玉墜咧，又掛咗喺阿欣條頸度。呢兩件法器咧，亦都係佢哋師傅咧送俾佢哋嘅，咁啊保住阿欣條命。咁啊，阿欣阿媽咧就見到佢兩位師傅咧對個女咁好，佢真係千多萬謝。咁啊，雄哥咧亦都同阿欣佢阿媽講，喺嚟緊呢個月咧，你每一日都要帶阿欣上嚟道堂嗰度，我會同佢做啲法事，亦都想知道佢仲見唔見到有水鬼。咁喺嗰個月裏邊咧，阿欣咧日日都有上過雄哥個道堂嘅。咁啊，雄哥咧亦都問阿欣有冇見過有水鬼。阿欣就話見就見唔到啦，不過咧有時咧間中都會聽到啲滴水聲嘅。咁其實咧呢隻水鬼咧亦都深知道咧阿雄哥咧同阿權哥咧係保住阿欣嘅。咁佢所以佢遲遲咧，亦都落唔到手，亦都冇機會落手。咁但係咧，阿欣佢阿媽咧，亦都擔心個女嘅。佢忽然之間咧有一個奇怪嘅想法，既然呢個女條命格係忌水犯水嘅，好容易會招惹到水鬼嘅，咁不如叫阿雄哥收自己個女做徒弟，去學法咁咪保到自己咯。咁跟住咧，佢就將呢個諗法咧，就同阿雄哥講。咁啊，雄哥咧亦都同阿欣佢阿媽講，佢話只要你個女願意嘅話咧，我冇問題嘅。咁阿欣佢阿媽咧就將佢嘅諗法咧就同阿欣講。咁本來咧一個後生女邊度會走去學法㗎？
咁自從呢一件事之後咧，阿欣對於呢啲靈異嘅嘢咧，亦都深信不疑。咁佢咧亦都係因為呢一件事咧，最終亦都成為咗洪哥最年輕嘅一個弟子。咁啊，洪哥嘅手串咧就送咗俾阿欣做呢一個拜師禮物。咁而阿權哥嗰塊玉嘴咧，亦都唔打算收翻。咁就係因為呢一件事咧，一路直到而家啊。咁阿欣咧，亦都有時咧會約阿權哥出嚟咧飲下茶食下飯。佢兩個咧做咗一個好好嘅朋友。嗱，故事咧就講到呢一度。咁關人咧再同大家講聲抱歉。今次我又分兩集嚟講。咁因為咧阿洪哥啲故事咧，普遍咧都比較長嘅。咁如果我下次再有嘅話咧，我睇下可唔可以盡量濃縮埋一集啦。如果唔得嘅話咧，咁希望大家又包涵下關人分兩集嚟講。今集呢個故事咧，希望大家中意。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希望大家做齊4樣嘢：點讚、留言、分享、訂閱，多多支持下關人呢一個頻道。下次再見，拜拜。